我隻貓有一日吞咗個波，棘住咗喺個胃嗰度，我睇佢唔到，但係我又知道喎，點解呢？因為我可以同佢溝通啊嘛。相信有養寵物嘅朋友咧，都會經歷過你哋自己嘅寵物唔舒服、病嘅時候，我哋有幾擔心，因為唔知佢有幾痛，唔知佢邊度唔舒服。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同我嘅小寶貝 Trustman 嘅故事。我透過動物傳心，讓我可以知道佢有邊度唔舒服，跟住就盡快去治療。咁我就即刻帶佢去立德寵物醫院嗰度咧。咁咁啱咧，吳醫生咧就接咗我呢個 case。咁當時吳醫生就問我啦：咁佢有冇嘔啊？冇喎。咁佢有冇唔食嘢啊？冇啊。咁你點知道佢吞咗個波咧？跟住我就話：因為我係動物傳心噶嘛。咁其實幾開心喎，因為當時咧吳醫生話佢知道動物傳心啊。跟住佢就問我啦，咁我哋就唔使做任何嘅檢查，直接麻醉，直接攞翻個波出嚟噶咯。跟住我係冇問題，乜都唔使做啦，直接麻醉。咁佢醒咗之後，你就叫我等我過嚟接佢就得噶啦。咁手術之後咧，我就收到信息，跟住就過嚟接翻阿 Trustman 啦。咁當時阿吳醫生趕時間要出門口，喺大家喺門對門見到面嘅時候咧，我都冇同佢溝通啲乜嘢。吳醫生當時淨係俾咗一個嘅手指頭俾我。後來護士就同我講，原來真係吞咗個波啊！個波係綠色㗎，咁細個，啱啱喺嗰個幽門嗰個位置。如果我遲咗少少帶佢去醫院咧，佢就要開刀，捱一刀就辛苦啦，係咪？咁我好開心啊！就係因為咧，吳醫生喺香港聽過動物傳心，所以佢就好信任我咁樣，乜嘢都唔使驗，嗱臨麻醉攞翻個波出嚟。其實喺外國咧，動物傳心係同好多嘅獸醫啊，佢哋係合作，跟住會減少咗好多動物嘅痛苦。如果咧有一日喺國內咧有更多嘅醫生可以同動物傳心一齊合作，跟住盡快可以幫到好多唔同嘅動物咧，咁就太好啦。更重要嘅咧就係如果喺呢個地球上有更多人可以重啟可以同動物溝通嘅呢個本能嘅話咧，咁動物同人類之間嘅關係就會更拉近，唔好話病啊，咩都會好啲啦。你諗下喎，如果你同你嘅父母每一日都有好有效嘅溝通，你嘅人生會係咪有好大嘅改變呢？